解你嘅團隊執行力垃圾咧？日日扯盡個喉嚨佈置任務，員工一唔係話唔識做，一唔係唔想做，即使做咗嘅，最後都堅持唔落去。真相好殘忍，執行力唔得咧，實質上係你嘅領導力唔掂。嗱，呢個係咩邏輯咧？首先，員工唔識做係你冇教，教唔好。一句呢個項目交俾你啦，好好做喎，然後就轉身消失咗，個員工一頭霧水，結果可想而知啦。嗱，我自己犯過咁嘅錯嘅，之前有個高學歷名校畢業嘅新員工，交一份好睇得嚟毫無營養嘅功課俾我，但當佢解釋話，老闆我確實係唔識，我冇做過呢樣嘢，我即刻收起我嘅傲慢。確實冇教過嘅話咧，邊個都估計唔識做呢個功課。嗱，成長速度快嘅企業咧，老細肯定係優秀嘅教練嘅，特別係迭代好快嗰啲行業，冇教練式嘅文化團隊係冇可能跑得起身嘅。第二個，員工唔想做咧，基本都係因為做多做少都一樣。月初嘅時候定目標，老闆就畫餅啦，大家加油，提成翻倍。月底業績達標啦，獎金仲少過之前，理由居然係公司成本高。從此之後咧，唔會再有人衝業績嘅。做得再好都係幫老細你慳錢，關我咩事啊？你睇人哋海底撈，服務員每做到10台回頭客，即刻獎500蚊。店長培養到一個新店長出嚟，即刻攞新店3.1% 嘅利潤。嗱，錢俾到位咧，員工仲狼死過嚟。然後就係員工唔可以堅持做落去，好有可能係因為公司嘅流程垃圾。嗱，理論上流程之下係冇懶人嘅，雷厲風行嘅，自由淡定嘅，做嘢效率應該一樣高嘅。一個企業之所以設計流程，就係為咗所有人進入同頻共振嘅狀態。但好多公司嘅流程咧，唔單止形同虛設，仲拖後腿喎。好多時候員工唔係唔想做啊，係流程太垃圾，做下做，唔記得咗一個重點，或者乾脆唔做。嗱，我見過最離譜嘅公司咧，打印份文件咧，要揾行政部去登記，登記完主管簽字，簽完字揾財務去備案，最後先可以去打印。打印一個文件足使咗2粒鐘，唔可以堅持執行好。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唔相信啊，團隊冇共同嘅價值觀，缺乏為之長期堅持嘅理由。嗱，你睇下嗰啲拜神嘅，拖1 15風雨無改，係因為佢有信仰，唔可以將價值觀落實成為為乜而做嘅呢個信念咧，執行力好難堅持。所以話執行力真心唔係員工問題，唔好錯怪員工。執行力唔掂咧，問題出喺前3排，病根就喺主席台。點解而家大佬唔叫總裁而叫 CEO 首席執行官咧？意思就係提醒大佬，你唔係嚟當官嘅，係嚟解決執行問題嘅。嗱，最後送大家3個執行乾貨。第一個，目標要好似導航咁，唔好提業績增長50%，要講清楚季度開拓3個新區域，每個區域簽10個客。第二個，激勵要睇得見摸得到，講咗嘅就要俾，唔好揾理由縮沙，你精人哋都唔憑。第三個，流程要傻瓜式，將常用嘅操作寫成 checklist 清單，貼喺工位上邊，要新人一睇就識嗰種。執行力強嘅公司領導就做3件事：指方向、俾工具、分蛋糕。仲係嗰句，先有領導力，後有執行力。員工執行力嘅上限咧，就係你領導力嘅下限。明晒未 bro？